好，嚟到1.5啦，咁今堂咧會同大家講嘅係 water。睇完呢段片之後咧，大家都要記得嗰啲 DEFGSTU of water 啦。咁最後一種嘅 primary food substances 水啦。咁學嘅時候都係跟翻呢個次序，唔識嘅望翻1.2段片。好，唔飲水嘅話，會唔會有咩病咧？病就應該就唔會有啲乜㗎啦。不過咧，好明顯你會死㗎。好，飲咗水多會唔會肥咧？個 energy value 係0啊。咁如果0嘅話，你可以唔使寫單位。咁簡單啲講句，飲幾多水你都唔會真係變咗嚿肥膏出嚟㗎。好，中間嗰啲其實都唔使點學㗎啦。一嚟咧就嚟到水對於我哋嚟講有啲乜嘢用途 ？What are the functions of water in our bodies？ 好，第一個用途啦，咁就係作為一啲 solvent，可以俾好多嘢溶落去嘅。咁我哋身體上面咧用好多 chemicals 喺血液入面嘅，咁包括咗一啲氧氣啦 oxygen、二氧化碳 carbon dioxide、一啲營養啦 nutrients，而有啲垃圾，例如話一啲代謝廢物等等啦。咁點解我哋需要溶咗佢哋咧？最主要就係方便我哋去運送啊。譬如啲氣體咧，若果佢仲係以一種氣體嘅情況狀態出現嘅話咧，可能會上咗腦，我哋運唔到落腳趾尾咁樣，甚至乎係會死人㗎。咁我哋都知道啦，若果要運送嘅時候 ，solid、liquid 同 gas 三一種狀態嚟講咧，邊一種係最好運送嘅咧？咁絕對唔會係 gas 啦，亦都唔會係 liquid，亦都唔會 solid 啦，咁就會係液體 liquid 啦。好，第二個功能啦，做一種 medium，有好多情況咧喺生物裡面嘅化學反應需要有水先至能夠發生嘅。咁 for chemical reactions，例如話 photosynthesis 啊、respiration 啊，咁若果呢啲化學作用冇咗水嘅話咧，其實就好難發生㗎啦。譬如話消化。好，重要作用3，作為血液嘅主要元素去運送一啲嘢啦。第4個作用啦，咁就係可以變成我哋哺乳類動物嘅 sweat 汗水。咁汗水嘅蒸發咧，係可以幫我哋散熱，去調節翻我哋體温嘅。流汗熱嘅時候固然會流得多啲啦，咁但係如果凍嘅時候會唔會流汗嘅咧？原來都係會嘅，只不過流得少啲咁解嘅啫。好，問一個問題睇下大家知唔知啊？喺我哋身體裏面咧，水佔我哋嘅 body weight 體重佔幾多咧？咁原來喺唔同嘅狀態，我哋有唔同嘅 percentage 㗎。咁若果我哋 fetus 係一個胎兒嘅時候，佔成100咁滯㗎。BB 又多啲啦。去到我哋70% 咧就係正常嘅大人啦，50% 就越老嘅時候啦。好，咁我哋見到身體唔同嘅器官啦，咁佔嘅水分都係唔相同嘅。嗱，以下落嚟嘅都唔多點考㗎啦，其實就 If you drink too much water, will you become fat？啱先講過，能量價值係0嚟嘅，咁就唔會肥。但有啲人話唔係喎，我水腫喎。嗱，水腫嘅另一樣嘢嚟㗎，你自己都可以試一試，撳實自己嘅手或者腳30秒度啦，睇下會唔會彈翻上嚟。咁若果撳咗30秒，好似呢幅圖嘅右手標咁冇彈翻上嚟咧，其實就水腫得好嚴重㗎啦。好，身體上面我哋有咩地方係會充滿住水分嘅咧？有㗎，譬如話啱先講過嘅血液啦 （blood）。又或者我哋而家講嘢會噴口水嘅口水 saliva， 你喊嘅時候流眼淚啦，甚至乎水喺身體上面有支撐嘅作用。譬如我哋隻眼硬邦邦嘅，咁其實就因為裏面有好多液體喺度。Form 2你應該學過啦。好，呢一段片好短嘅啫，咁嚟到呢一度，就係記 DEFGSTU of water。你會見到有啲地方我哋唔使點學㗎，譬如我哋冇學 example，亦都冇學過 sources，因為水就係水，咁好簡單嘅啫。咁呢一度大家 functions 裏面揾1至2個記咗佢，串咗佢就 OK 啦，都唔使太多。今日係咁多啦。